大家想找到對的人，呢首係一首咧，一到冬天咧，天氣凍啲就要攞蚊出嚟聽嘅歌嚟㗎，知唔知啊？叫做想找到對的人。所以咧，天氣開始凍咧，就係時候要聽翻呢首歌啦。跟住咧都係一首對於我嚟講係一首冬天要聽嘅歌嚟嘅。咁佢係一首我曾經為一套微電影寫過嘅一首歌啦。而呢首歌咧，因為某啲原因咧，係而家都未有得喺呢個 streaming platform 度聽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 live 有機會咧，我都係一定會唱呢一首歌俾大家聽嘅。有冇人知係咩歌啊？係啦，就係叫做 Merry Go Round 啦。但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想好啦，我唔攞貓紙啊。OK， 俾啲信心自己。OK， 送俾大家 Merry Go Round。停頓了，火光擦亮時，凝望你光影裏飛馳。Who am I? I wasn't ready for the world in front of me. Spinning around like a merry-go-round， 反覆這秒鐘把最美定格，時間暫停了，剎那終止，急速轉彎，張開臂彎穿梭街燈往返，望霓虹走馬掠過，這叫自由吧。在低窪中轉動，在漆黑中傾望，慢慢潛伏於邊際，請傾聽屬於你直覺，苦澀下偷取希望，浪漫半刻卻是幻覺，讓快樂氣氛放入口袋，別再釋放。寧靜了，轉身拍片時，凝望那紛飛雪飄時，留白了拍落情愛時，那日再遇時說的故事。讓快樂氣氛放入口